點解我哋話啊菩薩百花叢裏過，滴水不沾身啊？咁你行過咁多嘅花槽，你都唔會沾染到一絲嘅煩惱咧？咁我接受咧嗰一刻咧，就令到突然之間咧係好似真係擺低咗一嚿大石咁樣樣，我係接受到最唔好嘅結果啊！咁所以你能夠得到自在，就係因為你用減法啊！你唔聚合任何嘅念，你唔起心動念，呢個無求嘅境界已經就係快樂。如果我只係教嗰啲人係頭先嗰個咁嘅境界嘅話，會唔會人類嘅進步係會受到影響？尊貴嘅道元法師、各位法師、沈祖堯醫生，大家早上好。咁歡迎大家嚟到靜會參加心經對談。咁今次好榮幸，我哋恭請到道元法師同埋沈祖堯醫生嚟靜會做一次咁特別嘅心經對談嘅。即係心經係一般嘢波羅蜜多心經啊，玄奘法師翻譯，又係般若經嘅一個特刊。咁我想先請問沈醫生，係喺西方裏邊點樣理解苦？我諗你問我呢個問題，可能都係希望我從一個醫學嘅角度先去睇啦。咁我見過好多嘅病人啦，喺佢唔同嘅環境，譬如有啲係細路仔出世就有一個先天嘅病，咁所以佢個苦差唔多由第一日就開始出現，而呢個苦亦都唔淨止係佢本身嘅疾病，亦都帶俾佢嘅家人，佢身邊好多人可能有好多嘅苦啦，或者係喺生活上邊有好多嘅挑戰。到我哋中年嘅時候，我哋有唔同嘅疾病，以至到衰老，喺個老嘅過程，我而家喺個過程嘅當中，咁我睇見有陣時睇嘢開始冇咁清楚，你覺得一樣嘢嘅失去，咁呢個功能上邊嘅失去嚇，咁你都係覺得好苦嘅。譬如我以前好中意跑步，咁我而家隻腳開始關節唔好啦，咁我跑唔到，或者我跑嗰陣時候我要食住一粒止痛藥咁樣去跑嘅，咁呢個係一個苦。但係亦都即係喺我嘅行醫嘅過程裏邊，我睇到差唔多每一個疾病咧，除咗佢嘅肉身嘅痛苦之外咧，一定會帶到去心靈裏邊嘅痛苦嘅。差唔多即係我都諗唔到有邊個病咧係肉身好痛苦，心靈好開心嘅嚇。咁所以呢個我覺得反而係一個好難解決嘅問題。咁我自己作為一個醫生咧，我其實以前係唔係好理解所謂憂鬱或者係即係內心嗰種嘅痛苦係啲咩東西。咁我好多時候啲病人嚟睇我咧，譬如我係做腸胃科，佢哋話我咧成日都胃痛，我成日都肚痛。咁我睇下我就知道，其實呢個唔係嗰條腸嘅問題，唔係個胃嘅問題，係呢度嘅問題嚟。咁但係我以前就會同佢講話冇嘢嘅咧，你唔使照噶啦，你咧食2粒我啲瞓覺藥，翻屋企瞓幾日，或者咧就係你去放假啦，去旅行啦嚇。你睇下，你一放假咧，你嗰條腸就會好啲噶啦，就唔會肚痛啦。咁你咪去放假咪得咯。咁即係對於我嚟講就係好簡單嘅事，但直至到咧係喺2003年嘅時候咧，大家都可能仲記得咧有呢一個沙士嘅事件。咁呢件事對於成個醫療系統係一個好大嘅震盪，因為有25%嘅沙士嘅病人其實係醫生同埋護士，佢自己喺工作上邊佢感染到呢啲病，所以我哋睇到自己嗰啲同事一個一個瞓低咗，有啲甚至乎係過咗身。嗰種感覺係從來未人試過㗎嚇。咁我仲記得我叫晒所有嘅醫生有一日入嚟我嘅辦公室嗰度嚇。咁我係一個基督徒嚟嘅，我話咧我哋要為佢哋去祈求去禱告，咁就全部人一齊喊晒，冇人講得出聲。係咁嗰種苦咧係好似即係喺嗰一刻咧係冇辦法要爆發出嚟。
但係更加對於我個人嚟講，更加嚴重嘅咧就係當呢件呢個嘅爆發呢個流行病嘅爆發過咗之後咧，2003年尾開始咧，政府係做咗4次嘅獨立調查委員會，由醫管局做一次，衛生局做一次，最後一次係由立法會去做嘅。咁喺呢一個過程嘅裏邊咧，我哋咧就不停咁樣被人哋問到，究竟係咪即係醫院做得唔好啊？你哋係咪太早放咗啲病人出去啊？你哋係咪俾佢哋食咗啲藥，令到佢骨枯咗啊？呢樣嗰樣，好多追究責任嘅問題。咁對於我嚟講咧，就係一個好大嘅壓力，係我從來未人試過遇到嘅咁大嘅一個壓力。因為你睇病，咁你咪醫到一個人，咪醫得好咯；醫唔到，咁我都冇辦法啦，我盡咗力。但係呢一個事件嘅責任係牽涉到全個香港全個醫療體系。我哋所有嘅人究竟係喺1年前話你係英雄，1年之後可能你變咗一個狗熊。但係都唔係嗰個明星嘅問題，而係即係究竟我有冇做到一啲嘢係錯咗嘅，或者係我需要負上呢啲責任咧？咁嗰個壓力就好大。對於我嚟講咧，喺嗰一刻咧，我自己進入咗一個苦嘅裏邊，而呢個係我人生第一次咧。係有憂鬱嘅症狀出現嚇，咁我就開始知道明白原來憂鬱真係一個病嚟喎，唔係咁簡單，唔係唔開心你應該瞓下覺就搞掂嘅事嚟嘅。因為喺嗰一刻我發覺我每一下唞氣我都好似需要用力先唞到，如果唔係好似有啲嘢壓住喺我心口咧，我連唞氣都有啲困難。咁我而實際上咧，我係有呢一個心律不正嗰陣時候，唔係心術不正，係心律不正。心律不正到一個地步咧，係我每3下嘅心跳有1下咧係唔係由正常嗰度出嚟，咁就好似個心嚟一嚟咁樣。咁你話咁好似坐過山車咁樣咯？係啊，可以坐過山車，但係如果你坐1日嘅過山車，或者你日日都喺度坐緊過山車，其實係好辛苦嘅，因為你成日都覺得好似嚟一嚟嚟一嚟。但係對於我嚟講更加大嘅挑戰就係，因為我係醫生，我知道咧，如果個心跳得唔係好有規律咧，可能會喺裏邊會有一嚿血塊形成咗。如果嚿血塊咧，如果甩咗一忽出嚟咧，飛咗上去唔知邊度咧，特別喺個腦嗰度咧，咁我就會中風嚇。咁我當時只係得40歲鬆啲嚇，我喺度想像，如果我40歲就中風。有時死都未曾係最慘嘅嘢，而係你如果瞓咗張床度30年，咁樣咧係一件好大嘅痛苦。咁我就發覺原來苦咧，即係呢一個心靈嘅痛苦咧，係好真實嘅，唔係一啲即係食2粒瞓覺藥、安眠藥就可以解決嘅問題。咁因此我就對於即係我可以話喺我嘅工作喺我嘅行業裏邊咧。係俾我親身咁樣係體會到，一係就係我嘅病人，我同佢行人生最後嘅一程，喺佢嘅癌症嘅過程裏邊，或者咧就係我自己身上邊我都經歷過，咁我就覺得苦咧係一個必然嘅事嚟嘅，而喺西方嘅國家裏邊嘅思想睇起嚟咧，呢個係一個必然嘅事，但係亦都唔係一個一定係完全係壞嘅事嚟嘅，因為過咗一個苦咧，你會對人生嘅體驗咧係會深咗好多，即係你會對生命嘅意義。你諗下一個細路仔，如果由出世一路去到年長，都係好開心嘅。佢要咩就有乜嘢㗎啦，就唔使讀書嘅，又日日都有食有雪糕食嘅，等等。咁佢根本唔知道，即係原來即係佢對生命嘅了解咧，其實可能係膚淺嚇。咁所以喺西方嘅文化裏邊，又或者喺基督教嘅文化嘅裏邊，佢覺得苦咧係有個意義喺裏邊，但係你要點樣嘅去面對、去處理、去令到苦成為咗一個你學習嘅一個機會，而唔係一個怨天尤人嘅時間。
我諗我講得太多，我停一停喺呢度先。唔會唔會係。咁都係真係非常之認同沈醫生嘅角度嘅，即係我哋喺苦確實係即係可以學到好多嘢，都係我哋一個進步嘅一個機會嚟嘅。咁即係我其實今日先至識沈醫生嘅啫，第一次見嘅。咁然後就要俾阿元華買咗上台，大家一齊談論呢個心經，咁都係一個幾得意嘅體驗嚟嘅。咁就俾背景大家知先啦。咁我好明顯就係佛教徒嚟嘅嚇。咁然後沈醫生就係一個頭先有個係基督教徒係咯，咁就虔誠嘅基督教徒。咁就睇下可唔可以喺即係心經嘅道理入邊可以揾到一啲相似嘅地方即係喺呢個基督教佛教入邊揾到可以離苦嘅方法咁樣樣。咁其實佛教喺即係咁多年對於心嘅解釋，然後離苦嘅方法，咁都係有好多唔同嘅傳承咁亦都係有好多嘅方法去教大家去出離大家各種嘅苦嘅嚇。咁基本上咧苦嘅結構咧，其實就好簡單嘅啫，就係有呢個瞋心，有呢個排斥喺嗰度，咁就係苦嘅最簡單嘅結構。當你係有苦嘅時候咧，你就一定喺入邊係有排斥嘅。如果你冇排斥嘅時候咧，咁佢就唔會構成苦嘅。咁排斥係點樣生起咧？咁就非常之即係重要啦。如果你揾到一個方法可以令到冇排斥嘅，咁你就唔會有苦啦嚇。咁你咩叫做菩薩嘅無生法忍？無生法忍就係我可以接受晒成個實相俾我嘅嘢，實相俾我嘅生住異滅實相俾我嘅種種嘅生老病死等等嘅一切經歷，咁我都可以接受晒嘅時候咧，咁我就可以去到苦嘅邊際嚇。咁就冇晒苦啦。咁所以苦係因為有排斥，咁排斥咧就係無非都係因為你有執着，你有掛礙，你背後有啲嘢期待嘅，你有啲嘢係你想要嘅。咁其實都係分兩樣嘢，一係就係需要，一係就係想要。如果你冇晒需要，亦都冇晒想要，咁你話苦唔會生起咧，就好難生起啦，冇辦法生起啦。咁佛陀佢第一次見苦咧，其實就係喺遊四門嘅時候，即係我哋去到尼泊爾，又去嗰個四門嗰度感受一下嗰個苦嚇。咁佛陀係見到啲乜嘢咧？佢係喺每一個門嗰度，佢去出城遊玩嘅時候咧，咁佢第一次係見到老啦，因為佢係喺皇宮生活嘅一個太子嚟嘅。咁佢見到原來人係會老嘅，人係會巢皮嘅。人係會即係一路咁樣去degrade咁就覺得真係苦啦咁。呢個係不可以避免嘅，原來我都冇辦法避免嘅咁樣樣。咁然後有老病死亡咁佢最後就見到出家人。咁於是乎咧，佢就尋找呢個解脫之道咁樣樣。咁點解話佛陀佢個智慧係高咧？就係因為我哋話聞一知萬啊，佢睇一樣嘢咧，佢就已經知道所有嘢啦。知道10000樣嘢啦，咁佢淨係見到四門啫，咁佢就可以總括晒宇宙人生所有嘅苦，究竟係只有8苦。咩叫8苦咧？8苦就係我想要嘅我得唔到，求不得苦啦。然後我得到我想要嘅啦，佢要會離開我，愛別離苦啦。咁然後我得到嘅唔係我想要嘅怨親會苦咁然後喺有求之中嘅嗰種生命嘅運作咧，咁我哋係一路諗住去填補呢個心靈嘅空虛，咁我哋就會係喺短暫嘅快樂，咁然後大部分嘅苦之中啦，即係我一路咁樣去爭取，咁其實都係好多業障喺入邊嘅，好多貪嗔痴喺入邊嘅，最後短暫，我快樂，咁然後點啊？繼續爭取，繼續有求咁樣樣，咁所以求不得，愛別離，怨親會，一路喺度。當你得到一樣嘢嘅時候，你就會不安啦。我幾時失去啊？我點樣可以捉得更加緊啊？點樣可以令到佢一路持續喺度咁樣樣？咁呢個就係即係苦嘅嗰個憂心嘅嗰個生起啦，就係有嗰個不安喺度啦。咁然後苦嘅最底層咧，點解一個人會不斷咁去求咧？咁其實就係因為佢有我咯，
有我執喺度。佢認為呢個五蘊色受想行識呢個身心就是我咁所以《心經》就話：照見五蘊皆空，度一切苦厄。如果你明白無我嘅時候，咁你就接受晒世界一切，因為你冇嗰個我嗰個載體去受苦啦嘛。你冇嗰個我去感受呢啲咁樣嘅苦，你唔需要為咗個我再去爭取啦。你可以好安心咁唔求啦。咁呢個時候世間嘅變動就好似唔關事咁即係喺個龍捲風嘅風眼之中咁樣，咁就唔受呢個業力嘅風所影響。咁所以呢個就係八苦呢個求不得、愛別離、怨親會，然後五陰熾盛，就係喺五蘊入邊繼續有我咁呢個就係一個不斷嘅造作嚟嘅，你冇辦法停止呢個我嘅，你就算瞓覺都有呢個我喺度嘅，你醒翻就繼續我醒啦咁樣，係咪？咁然後有生老病死咁夾埋就係所謂八苦。咁佛陀好醒就係佢一睇四門，一有一個 experience， 即係如呢個沈醫生所講，就係要你 experience 嗰個苦嘅時候，你先至可以即係開悟嘅，啟發到你嘅。哇！佢一睇四門就總括我哋嘅苦，不出呢八種苦啦咁就係八苦嘅由來咁。咁佛教有講我哋會有兩支箭啊嘛。大家有冇聽過？第一支箭就係可以即係不可以避開嘅嗰個痛苦，即係生老病死啦。第二支箭咧就係心嘅受可以離開嘅嗰種苦。咁如果係不可以避開嘅嗰啲咁樣嘅苦，就係我哋譬如冇辦法離開死亡啦，因為我哋出現咗啦嘛，因緣具足啦嘛。咁你因緣具足嘅時候就必須要去受，即係出得嚟行。就一定要去受噶啦，咁你去受嘅時候，咁你會產生另外一種苦，就係心嘅苦啦所以有身受同心受咁心受嗰種苦咧，如果係聖人嘅話咧，就可以避免嘅咁聖人點解會避免呢種苦咧？咁其實就要講下，即係再講多少少苦嘅結構。譬如一個人點解咁怕痛咧？咁樣，即係有啲人又好唔怕痛嘅喎，咁怕痛其實咧，佢有相對嘅，就係喺感官享受嗰度咧，佢好享受，佢好中意呢啲咁樣嘅按摩SPA然後去得閒去 relax 下，即係去周遊列國咁然後咧一遇到苦嗰支針拮埋嚟抽血嘅時候咧，咁佢就好痛啦，就好驚啦，明明咧就真係唔係好痛嘅啫，咁然後佢就將佢放大去到好痛啦。因為佢好享受樂，咁所以咧佢就好怕苦啦咁所以點解有啲人嗰個忍受力可以咁強咧？就係因為佢嗰個享受力咧就係相對弱嘅。咁所以大家去反思一下啦。你喺世間入邊，如果越執着得多，越捉得多嘅時候咧，咁佢嗰個無常一嚟咁就會動搖到我哋嗰個心啦。點解我哋話菩薩百花叢裏過，滴水不沾身咁你行過咁多嘅花草，你都唔會沾染到一絲嘅煩惱咧。咁其實就係佢個心從來都唔係真係住喺嗰度就好似去飲水咁，飲水同飲可樂冇分別嘅佢唔需要每日灌一罐可樂嘅。咁佢灌可樂同灌水都知道個分別，咁但係咧佢個心係唔喐嘅咁所以呢個就係嗰個解脫嗰個境界。我想問條問題。首先我其實今日咧覺得好開心嘅，因為我以為會同一個70-80歲嘅法師，點知嚟咗個38歲嘅，仲會講出得嚟行嘅法師。呢個係我完全喺我意料之外。我頭先好同意你所講啦，即係你越執着就越痛苦啦，你越覺得好似好想好嚮往嗰樣嘢，咁你攞咗翻嚟，發覺原來係冇嘢嘅咁。呢個其實同蘇東坡嘅有一首詩咧係好似嘅。蘇東坡喺佢人生最美嘅時候咧，佢講咗一句再寫咗一首好特別嘅詩，係第一句同最後尾嗰句係一樣嘅。嗰首詩話咧，佢話廬山煙雨浙江潮。當時嘅人咧覺得去廬山睇煙雨，去浙江睇潮水咧係人生最大嘅，即係仲好過佢今日去日本去乜嘢咁樣。廬山煙雨浙江潮，
咁佢話咧，個個人都好想去，但係未至千般恨不消，未去到咧就好恨，好想去啊。咁有啲求啊，咁你就即係好苦啦，因為你去唔到啊，或者未去過咁樣。點知去到咧，到得還來別無事。去到之後發覺哦，就係咁嘅啫喎，即係咁廬山煙雨咪咁咯，即係啲煙雨啲雨咯，咁啲潮水咪真係咁樣咯。所以最撈尾一句咧，又係廬山煙雨浙江潮，即係頭一句同尾一句係一樣。而佢想表達嗰樣嘢咧，就係即係如果你唔係好執着去追求一啲嘢，咁你就唔會覺得冇咗嗰樣嘢，你就會好慘啦。因為去到其實你發覺不外如是啫咁樣。但係我有個睇法就係咁樣，但係我都去過啊，我都興奮過啊，我都睇過一次即係煙雨啊，即係好過我咁咪唔去咯，即係橫掂去到都係冇乜嘢嘅啫咁。我其實即係同星雲大師係佛光山嘅星雲，我曾經問過佢呢個問題嘅。我話咧，其實如果我一個人，我又未開心過，又未人唔開心過，又未愛過，又未恨過，因為我唔需要嘛，我完全係脫離咗呢一個東西。咁我好似冇做過人咁，即係我咪好似冇嘢係可以點樣講啊？我人生咪好似好空洞咁樣。如果會唔會有一種咁樣嘅情況，就係我寧願我食嗰啲好好食嘅嘢，跟住又冇得食，又餓翻一輪，跟住我下一次又有再有得食，咁樣我係咪人生會更加 colourful 咧，更加豐滿咧？出嚟行嗰陣時其實即係喺佛法，佢都有差唔多嘅 saying 嘅，咁就都俾人去成日攞嚟用嘅，就係叫做佛法在世間，不離世間覺，離世覓菩提，恰如求兔角。即係佛法其實係喺世間之中去呈現出嚟嘅。如果你要悟到佛法咧，咁你就即係唔可以離開呢個現實而去求嘅。咁所以佛法佢如果係淨係靠一種逃避啊，去收埋自己啊，淨係去擋啊，淨係去匿喺一個地方嗰度，然後山窿唔出嚟，咁就好似你嗰個煩惱，只不過係被凍結咗一樣。咁被凍結唔代表燒毀咗。咁當呢個冰一溶嘅時候咧，咁佢就出現啦。咁除非咧，你嗰個凍結嗰個技巧咧，係可以令到佢唔再出現嘅，咁佢就真係會消失啦。咁就係要凍結再包埋智慧先得嘅。咁但係你話佛法在世間，不離世間覺，離世覓菩提，恰如求兔角。你離開呢個世間求佛法咧，就好似要揾兔仔嘅角一樣。兔仔冇角噶嘛。咁所以你永遠都揾唔到呢個離開世間嘅佛法。咁所以即係要攞個平衡嘅。如果你話一路係喺苦之中啊，一路係喺享樂之中啊，咁都冇辦法可以悟到真諦嘅，因為係你個心好忙啊，你個心冇嗰個空間，就好似一朵蓮花去出現嘅話咧，佢會有一個蓮池嘅。咁個蓮池就係一個心靜下落嚟，能夠思維嘅。能夠去參透人生嘅嗰段時間啦，嗰個咁樣嘅反思嘅聞思修嘅智慧啦，去聽多啲啊，去參考古人嘅聖人嘅嗰條路啊，咁樣樣。咁所以佢就係需要呢個咁樣嘅因緣條件。咁但係所謂世間咧，其實都唔一定係話好似城市就係世間嘅。世間其實係講緊我哋嘅現實嘅身心嘅經驗。當我哋係經驗緊呢個咁樣嘅呼吸嘅時候，當我哋係經驗緊日常生活嘅時候，咁其實我哋已經喺煩惱之中，已經係有煩惱嘅因喺入邊嘅。咁點樣可以去除呢個因，然後唔會俾佢衍生成為憤恨怒害疾啊、覆誑諂驕慳啊，即係呢啲咁嘅大嘅煩惱咧，大隨乃至大隨啊、根本煩惱啊呢啲咁樣嘅。種種嘅反應，咁其實係由最初嘅我執嗰度去顯現出嚟嘅。咁但係呢個咁樣嘅我執係因為一個極為微細嘅東西咯。佢可以講到，即係由我哋點樣去眼望呢個外境嘅時候咧，咁其實已經有嗰個我參咗喺入邊噶啦。咁所以佛法係需要一個好即係
一個好長嘅時間去微細你嗰個心，然後去轉化一個最深嘅煩惱，咁先至可以出得嚟行，然後而又唔俾呢個世間轉化入去嘅。咁樣，所以你嘅意思即係話咧，其實我哋唔應該係去逃避，或者甚至乎係希望一生人咧都係好順順利利、無風無險咁樣經過，因為係逃避唔到嘅。你出世亦都需要入世，係需要喺呢個世界上邊會遇到好多開心嘅、唔開心嘅嘢。只不過你面對嘅態度同埋方式係點樣樣，我可能。唔知係咪咁樣嘅意思？因為我自己睇頭先我講咧，痛苦其實我都相信係一個有意義、有一個令你人生更加嘅有深度嘅一個嘅過程嚟嘅嚇。就好似我頭先講，我自己進入咗一個好彩係一個短暫嘅憂鬱嘅情緒嘅病嘅時候咧，我先明白原來憂鬱係真係一個病嚟嘅，唔係只係唔係幾開心、瞓唔着嗰啲咁樣樣。咁而家我見到一個憂鬱嘅病人咧，我就唔會話你放下假啦，你食2粒藥啦，即係我就唔會咁輕率咁樣去睇佢呢件事。我可能咧會同佢分享我自己嘅故仔啦，話俾佢知，其實我都係人嚟嘅，我都係會經過呢啲嘢。咁所以其實即係唔好意思，我想講少少聖經裏邊嘅，佢喺裏邊咧有一個人物咧，其實係講咗一個好 illustrate 到呢一個 point 嘅嘢。聖經裏邊有一個人咧叫做約伯嘅，我唔知你有冇聽過。咁喺嗰本裏邊有一本書咧，係講呢個人咧，佢其實係一個好人嚟嘅，佢一生都係冇做啲咩嘢壞事，傷天害理。所以咧，佢又有好多嘅財產啦，佢有牛羊，有屋啊，有好多細路，即係好多仔女啊咁樣。但係有一日咧，就唔知點解，係佢唔知點解，因為喺天上面發生咗啲嘢，係佢睇唔到嘅。佢唔知點解咧，就突然間災禍嚟到佢屋企，佢咧就所有嘅財產突然間咧都俾人搶晒，或者係打風吹晒佢啲屋，啲仔女咧又俾人哋殺咗，佢所有擁有嘅嘢都冇晒，甚至乎咧佢自己仲患咗一個病，呢個病咧係今日喺醫學上係有呢個病嘅，叫 Job's disease 約伯症。其實係咩嚟嘅咧？就係佢全身咧係生咗好多瘡，咁因為佢嘅免疫系統失調，咁所以佢就俾啲細菌感染，但係殺唔死啲細菌，所以咧佢全身咧就有好多膿啊，好多瘡，以至到咧佢要用瓦片咧幫自己割，就放啲膿出嚟。咁當佢人生去到呢個咁嘅低谷嘅時候，佢坐喺度，當然即係好唔開心啦。佢啲朋友同埋甚至乎佢太太都走埋嚟同佢講，佢話咧：你一定係做咗啲衰嘢，你一定咧係有啲冤孽，以至到咧係即係上帝咧要懲罰你，因為因果啊嘛，你一定係有啲唔好嘅嘢先至會做到咁樣嘅啊。咁佢就其實就好唔憤氣，因為我真係冇做過啲乜嘢大奸大惡嘅嘢，點解我要有咁嘅報應咧？咁成本書咧都係講緊佢同嗰啲人喺度拗，點解我會冇事嘅？點解會無端端有啲咁嘅報應？到最後咧，嗰個答案出嚟嘅時候咧，係好奇怪嘅，我覺得就係聖經話上帝走出嚟同佢講，佢問佢就答佢，但係佢個答案咧好似答非所問咁樣嘅。佢話：你睇下邊個做山嘅，你睇下邊個做海嘅，你睇下邊個見到有行雷閃電嘅，即係呢啲咁大自然嘅嘢，呢個世界係點樣嚟嘅？講完一大輪之後，冇答到佢點解佢係會受苦嚇。咁然之後佢咧就竟然大徹大悟地咧講咗一句，佢話：我從前風聞有你，我以前只係聽過，而家咧我真係遇見你。嗱，咁佢呢句説話其實係表示佢接受咗呢一個嘅痛苦，
而係佢人生係突然間有一個好大嘅覺悟，佢覺得其實我係算得乜嘢咧？我只不過係塵土，係嘛？我一生所擁有嘅嘢，其實又算得係咩咧？冇咗又點樣咧？但係你先至係最緊要嘅啦。咁呢個我覺得係西方嘅宗教或者佢嘅哲學所帶俾我哋嘅一個答案。咁我相信即係喺佛學裏邊係有一個唔同嘅睇法，想請教下大師。好，咁其實就真係有少少唔一樣嘅，因為佛教就相信所有嘅苦都係喺內在嗰度出嚟嘅。咁如果個苦係喺外在嗰度出嚟嘅時候咧，咁就要滅外在嗰個原因。咁但係真正嘅原因，佛教相信所有嘅苦都係由你嗰個貪嗔痴嗰個習慣啊，嗰個我執嗰個取相啊，咁而去引申你覺得喺外邊嗰個苦。咁所以先至會相信由修行然後解脫一切苦嘅嗰條路，咁就係即係佛教所講嘅四聖諦啊嘛。咁就係由苦集轉化去到滅苦之道咁。咁所以即係滅苦就唔係喺外邊嘅。咁如果係譬如嗰個苦係喺外邊嘅時候，係呢個人俾個苦我嘅，咁我就會諗啊，如果係呢個人俾嗰個苦我嘅時候，咁我點樣去滅呢個苦咧？咁我唯有係討好呢個人，叫佢唔好俾嗰個苦我嘅啫。一係我就即係剷除呢個人，咁我就冇咗個苦啦。咁但係佛教就係即係認為唔係關外邊嗰個人事嘅，係我點樣睇呢個世間嘅時候咧，苦先會產生。我對於你嗰個解釋係接受一半而唔接受一半嘅，係唔係一定係要滅咗出邊嗰樣嘢，而係我覺得講翻我嗰個古仔，我最後點樣可以離開嗰個憂鬱咧？我仲記得當時我喺我太太擁咗我去美國開會，佢話你行開下啦，唔好對住呢啲嘢啦。當時咧係立法會就嚟要出一個調查報告 ，OK， 咁政府就唔知點樣漏咗啲消息出嚟咧，就話個調查報告咧係會批評你同埋成個醫療系統嘅咁樣。咁但係未出嘅，即係漏下啲風出嚟睇下咩反應咁樣。咁我太太就話你出去啦咁。咁我仲記得我喺美國對住太平洋我當時突然之間有一個嘅唔知點解可以放下嚇。我嗰陣我係唔識佛學嘅，但係我覺得當刻咧，我係放下咗一啲嘢。我就同上帝講，我話如果你要我即係面對呢一個我認為係不公平嘅一個嘅判決咧，你就嚟啦，我就接受啦嚇。咁我接受咧嗰一刻咧，就令到突然之間咧係好似真係擺低咗一嚿大石咁樣樣，我係接受到最唔好嘅結果，那又如何咧？即係你要嚟嘅就要嚟啦咁樣嚇。咁呢個咧都喺聖經裏邊，其實係有一句好出名嘅説話。耶穌喺十字架上邊咧，佢釘死嘅時候咧，佢話：如果呢個杯啊，如果呢個苦杯可以攞走嘅話咧，就求你攞走咯。但係如果唔可以嘅話咧，我會飲咗佢嘅嚇。咁呢個係咪有少少係接受同埋放下咗自己，甚至乎放下埋自己嘅生命嘅一種睇法？咁所以我覺得都唔係淨係全部係外邊嘅，自己個內心都要有一種嘅 transformation， 都有一種嘅改變，以至到咧你係能夠將你覺得好苦嗰樣嘢咧係放下到。直頭主要就係喺入邊嘅，係啊，即係當你點樣去睇呢件事嘅時候，我唔再需要啦，我亦都唔再想要啦，咁你先至可以完全由佢發生咁樣樣。咁由佢發生可以係好多理由嘅。既然係神安排嘅，咁我哋就做啦。咁會長成日菩薩安排嘅，菩薩安排嘅，咁我就接受啦咁樣樣。咁係邊個安排都好啦。咁我都係覺得呢個就係最好嘅安排啦。咁當你覺得係最好嘅安排嘅時候，咁其實係即係
一種心理暗示，可以令到自己接受呢一樣嘢。無論你觀唔觀察到係佢安排嘅時候，咁其實你嗰個苦已經係減咗啦，因為你嗰個態度轉變咗啦。但係我真係有一個問題係好想問，係因為喺佛家裏邊講因同埋緣嘛，所有嘅嘢都係有因而有個緣，所有呢啲嘅每種嘅factors 嗰種每一個因素夾埋一齊就會出現咗一樣嘢出嚟，係咪？咁即係話痛苦都唔係無端端走出嚟，係有好多因素夾埋咗一齊先至會出現嚇。咁邊個去決定呢啲嘅因素幾時出現？邊個會去決定幾時會走咗，就即係嗰個痛苦又會冇咗嘅咧？咁即係對苦嘅嗰種解釋，咁佛陀咧就唔係話邊個即係將個功德啊或者嗰個苦啊歸去一個東西嗰度嘅，即係歸去一個有情眾生去釋放呢個苦出嚟，或者釋放呢個世界啊樂啊出嚟。咁我哋係因為佛陀話 What is all？ 乜嘢係全部咧？Six senses having contact with six faculties 啊嘛，即係你眼根見到顏色嘅時候，呢個就係眼嘅世界，眼嘅眼界。耳聽聲音嘅時候，呢個就係耳嘅世界啦。咁眼耳鼻舌身意接觸色聲香味觸法嘅時候，呢個就係我哋世界嘅全部啦。咁樣咁所以佛教喺研究我哋身心嘅時候，咁佢永遠都係喺經驗上邊去睇嘅。即係如果我哋經驗唔到嗰啲咧，咁就唔講住，係啦，因為未到啊嘛。即係譬如可能你要去禪修啊，或者去引發神通啊，咁先可以講你過去世嘅咁樣樣，或者你個信心已經成熟啦。對佛陀講過去世啊，或者點樣，你覺得一聽就會信啦。咁佛陀會講。咁但係如果你未有呢種能力嘅時候咧，咁好多佛教嘅解釋咧，咁其實都係 base on 你而家接觸到嘅嗰個世間咁樣去解釋。咁所以苦喺邊度生起咧？咁就唔係由邊個生起嘅，就係由呢個生起嘅，呢個妄想嗰度生起。即係當你咁樣去取相，咁樣去生起呢個我想要、我需要嘅時候咧，咁苦就會跟住你。好多時候我就同啲人講我哋都修行咗咁多年啦，即係由18歲啊一路搞到而家35歲啦，咁一路喺度修行啊、打坐、念經等等。咁你回頭望咁個苦應該離我有啲遠啦，係咪？即係我都一路跑咗咁多年啦，咁個苦應該都離我有啲遠啦，因為我已經係盡力咁跑噶啦嘛。咁個苦如果係我望翻轉頭，即係如果個苦係一個人嘅話，我應該用望遠鏡嚟睇佢唔好追得咁貼啦，係咪？咁然後我擰轉頭望個苦可能個額頭就撞到我個額頭噶啦。咁我話苦，點解你跟得我咁貼啊？咁我明明已經好努力跑咗咁多年噶咯喎，咁然後苦咧就會同我講，就係拎起隻手，就係我捉住佢嗰隻手，佢就話唔係我跟住你跑咁多年，係你帶住我跑咁多年。咁所以唔係有一個苦嚟去追住你窮追不捨，好多時候苦就係你點樣去睇呢個世間嘅時候，點樣去面對呢個世間嘅時候，咁你嗰種認知會帶俾你苦，係。咁如果你個認知係通透嘅，係看破嘅時候，咁你可以隨時甩咗呢個苦。咁好多人話我點樣先至可以精神健康啊？點樣先至可以正常啊？咁樣，咁我就同佢講，你可唔可以唔好正常咧？你一定要正常嘅咩？你正常先至快樂嘅咩？咁樣樣。如果你覺得呢個位係正常，咁你唔會快樂嘅喎。你咁樣都正常嘅話，咁其實你唔需要去到呢個位先快樂嘅喎。咁你當下無求嘅時候，咁你已經心安啦。好多時候我哋就係一路求嘅時候，咁個心就喺苦之中，喺煎熬之中，因為一路求一路不得，一路求一路不得。一路怨一路咁樣見到我哋係有呢啲咁嘅問題啊，一路有個心結啊咁樣樣。咁所以當我哋唔求嘅時候，咁佛教講知足與感恩啊嘛。知足與感恩咧，其實就唔係叫我哋感恩我哋所擁有嘅物質，唔係叫我哋感恩我哋擁有嘅屋，唔係叫我哋感恩我哋擁有嘅屋企人、擁有嘅學業啊乜嘢呢啲嘢。
我哋係要感恩我哋有修行，感恩我哋有慈悲心咯，感恩我哋有利欲咯。點解？因為我哋感恩嗰啲物質嗰啲嘢，佢一壞嘅時候，一燒爛晒嘅時候，咁我哋嗰個感恩會變得好蒼白無力啊！佢變唔到一個離苦嘅嗰個方法嘅。咁但係當你喺即係乜嘢都冇晒嘅時候，感恩我呢個無貪無嗔無痴嘅善根仲係好強烈，我仲可以知足常樂。咁你嗰個感恩咧，就會令到你唔好再追啦。咁我就好快可以跳出呢個苦啦。我完全可以接受同埋同意你講好多嘢係內心嗰種嘅心境。你能唔能夠放下？你有冇感恩之心等等？但係都仲係有一樣嘢係我唔明嘅咧，就係究竟因果呢一樣嘢係咪真係有一個關係嘅咧？還是係你已經唔覺得苦，所以就冇咗嘢啦咁樣？即係咁我有冇有個因，然之後出現咗一個結果，然之後個結果再帶嚟另外一個因，然之後再帶一個咁樣嘅循環咧？因為吳老師問我即係西方嘅或者科學點樣睇宗教嘅信仰或者苦呢樣嘢啦，咁我就諗起咧，其實好多人誤會咗愛因斯坦究竟係咪一個信有上帝嘅人嚟嘅？你認為愛因斯坦一個我哋認為即係從古到今最叻嘅科學家，佢所講嘅相對論，100年之後，啱啱100年啊，其實2-3年前，都冇人可以證明佢所講嘅嘢係錯嘅。雖然大家都唔係好明佢講乜嘢，但係越嚟越覺得佢講嘅嘢好似係真嘅喎，越嚟越好多無論係黑洞啊、負嘅物質啊等等，越嚟越覺得佢所講嘅嘢係啱嘅。佢仲可以話俾我哋知世界點樣嚟嘅，一個爆炸，然之後宇宙係越嚟越大啊等等。咁好多人就問愛因斯坦，究竟你係咪一個無神論者，還是你係一個都相信有神嘅咧？咁愛因斯坦答咗2次咧，係令到人好誤解嘅。佢第一句佢話咧，佢就唔相信咧上帝咧係會擲骰仔嘅。其實係講咩咧？其實佢覺得呢個世界係有啲定律，有一啲嘅循環，有一啲嘅嘢，譬如個地球圍住個太陽轉咁。咁呢個佢覺得唔係一個無端端 random 偶然發生嘅事嚟，佢覺得係有定律嘅嚇。只不過佢又唔一定覺得有個上帝製造咗呢個定律出嚟，但係嗰啲嘅定律咧係存在嘅。因此咧，我覺得佢係會相信點解有一粒隕石會撞落個地球嗰度咧？其實係同物理嘅現象係可以解釋得到嘅，係有個解釋嘅。因此佢唔係只係偶然行過唔覺意撞親個地球嘅啫。咁變咗其實佢係個信仰係與有神與冇神之間嘅，我覺得。佢又覺得有定律去規範呢個世界，但係佢又唔覺得係有一個好似人咁樣嘅上帝，一個 personalized God。呢個係佢唔能夠接受嘅嘢嚟，因為佢睇唔到一個有人咁樣嘅性格嘅一個造物者走出嚟。但係反而咧，另外一個好偉大嘅科學家牛頓，大家都讀過係嘛？即係我而家都仲記得我啲中三嗰啲 physics， 牛頓第一、第二、第三定律係到而家都仲係，即係其實佢係真係好偉大嘅，因為我哋知道光嘅顏色有分開7種，都係牛頓發明出嚟嘅。連我哋嘅微積分 calculus 都係牛頓發明出嚟。佢係一個好偉大嘅物理學家同埋一個數學家。佢咧係極之相信有上帝嘅。即係佢從一個好科學嘅角度咧，佢都相信係有上帝啦。咁所以我講嚟講去，我想問，即係究竟嗰個因緣係一個偶然，你覺得係一個偶然發生嘅一個外在嘅唔覺意會出現咁樣嘅嘢咧？而我哋自己內心要去解決呢一個佢帶嚟俾我哋嘅痛苦啊，還是係其實都有啲嘢係 govern 或者係 regulate 緊，係控制緊呢一個宇宙，
呢個世界，呢個我嘅人生所發生嘅事，以至到咧係我唔係完全係無端端會遇到呢啲嘢嘅咧。我想問下大師呢個睇法。我覺得就即係喺呢個我哋佛經入邊有一本叫《金剛三昧經》。咁然後咧入邊就有一個菩薩叫地藏王菩薩，咁佢就問我哋嘅釋尊啦，釋迦牟尼佛，咁佢就問，即係一切諸法云何不緣生？我哋成日佛教講因緣和合啊嘛，咁但係佢問嗰個問題就係、一切諸法點解唔係因緣所生？係啦，咁佛就話啦，若法緣所生，離緣可無法，云何法性無，而緣可生法？如果一切嘅呢啲咁樣嘅東西嚇，就係緣所生嘅，就係有個條件所生嘅嚇。咁云何法性無？咁但係法性本質，即係佛教相信係空性嚟嘅，係空嘅。咁但係咧，因緣可以生一個冇嘅法咧，咁樣樣。咁然後地藏菩薩咧就問啦，咁但係世尊你又話法從心生嘅喎，咁佛陀就答啦，是心所生法，是法能所取，如醉眼空花，是法言非彼。咁我哋所生嘅呢啲種種法咧，其實係即係佛陀形容如我哋係一個飲醉酒嘅人。咁我哋嗰個醉眼咧就會見到眼花。咁喺眼花嘅世界嘅時候咧，咁我就認為有種種顏色喺呢個虛空嗰度啦。咁呢個就係佛陀去睇呢個物質世界嘅嗰個角度嚟嘅。因為佛教認為色即是空，空即是色啊嘛。咁既然佢係如虛空一樣，即係不生不滅嘅，不增不減嘅，基本上就係不存在啦。不存在就唔會生滅噶嘛，不存在就唔會增減噶嘛。咁但係咩為之存在咧？咁既然佛陀話空，咁點解我哋而家仲要食飯咧？咁其實就係我哋相應咗呢一份生存模式。咁每個人有自己嗰個世界，每個人有自己個造作，然後產生嘅嗰個輪迴。咁所以你喺你嗰個輪迴嗰度，我喺我嗰個輪迴嗰度，大家都有大家嘅世界，大家嘅生活模式。嗰隻蜜蜂啊，嗰隻狗狗啊，嗰個天人啊，嗰個地獄嘅畜生啊，咁地獄嘅眾生啊，咁大家都有佢哋相應嗰個模式。咁但係是心所生法，是法能所取。呢啲咁樣嘅種種嘅東西現象，都係我哋取翻嚟嘅，都係我哋着相翻嚟嘅。咁但係咧，實相就真係空嘅。咁所以龍樹菩薩先話：以有空義故，一切法得成。因為一切法係空嘅，一切法係無界限嘅，一切法係冇一個邊喺度嘅。咁所以咧，先至可以現種種嘅生活模式，種種嘅相出嚟。咁呢個就係色即是空嘅嗰個另外一個解讀。咁所以你話因緣和合係幾時先發生咧？因緣和合叫此有故彼有，此生故彼生啊嘛。咁譬如我執咗一邊，另外一邊就生。譬如我有左邊嘅時候，我就一定有右邊。咁我有左右會點啊？就係因為我有中間。點解我將個中間擺喺呢度咧？如果我中間擺歪啲，咁我呢邊以為係左邊啊嘛，咁咪變咗右邊咯，係嘛？咁所以當你着咩相嘅時候，你個心生咩相嘅時候，咁佢就會生你嗰個世界，你嗰個兩邊啦。我左右中間仲會生上下前後內外遠近添。咁但係你呢個係淨係方向嘅啫，你仲有好多二邊嘅，譬如你光暗啊，你視覺就係由好多二邊組合而成。有光就叫見到啦，冇光就見唔到啦。有嘢遮咗就叫見唔到啦，冇嘢遮咗就叫見到啦。模糊就叫見唔到啦，清晰就叫見到啦。咁但係遮咗係咪見唔到啊？唔係喎，我見到我隻手喎，只不過係你着咗相，呢個叫見唔到，呢個叫見到啫嘛。咁所以當你個心生起種種嘅目標、種種嘅取向嘅時候，咁好多二邊就生起啦。咁就係喺呢二邊嗰度，因為佛法係用嚟做咩咧？佢好多時候即係有唯一一個目標，即係好重要嘅，要優先去處理嘅，就係俾你解決苦嘅方法，係啦，佢俾你明白咩係苦，點樣聚集苦，然後點樣喺呢個苦嗰度跳出嚟。咁佢喺解釋世界點樣嚟嘅嗰個咁嘅層面嗰度咧，未必會講咁多嘅，
除非你嗰個執着係維係喺，哎呀，我好想知世界係點嚟嘅。如果我知嘅話咧，我就解脫啦咁。咁佛陀就會講起世經啊，咁咪用，因為你個煩惱聚集喺嗰度，咁然後佢用緣起喺嗰度一解嘅時候，哦，嗰個人就因為呢個原因，然後就接受世間嘅一切啦，咁就開悟啦。我諗我明到2成到你講嘅。OK。不過我仲有一個真係都幾現實嘅問題啊。係嚇，即係我喺度諗，如果我一生人或者如果人類啊，係覺得一切嘅嘢都係無嘅話 ，OK， 即係色即是空，空即是色，色不異空，空不異色。咁啊，即係樣嘢都唔使做咯。即係點樣？我仲點樣需要讀書咧？我仲點樣需要有個事業咧？我仲點樣需要有人類嘅進步咧？你知道讀書好苦噶嘛？係咪先？考試好苦噶嘛？咁我哋做研究啊，仲苦啦，係咪？即係返工又好苦噶嘛？如果我將呢一切嘅嘢，我覺得係空嘅話，咁我仲使唔使去努力咁樣去做我而家做緊嘅嘢咧？還是我覺得即係我未好安詳咁樣喺度打坐，咁我就可以完成咗我嘅一生咧？係，咁其實真係好好啦，就係我之前有講一部經咧，就叫《吉祥經》嘅，你哋有冇聽過《吉祥經》？咁《吉祥經》咧，佢嗰個海報嗰個 poster 咧就叫做快樂的秘訣咁樣樣，咁就係講佛陀認為呢個世間咧咩條件具合晒，咁然後先至叫做快樂嘅咁。咁入邊有一條咧，我覺得就係完全係描述嘅一個成功嘅教育系統究竟係咩一回事。咁佢就嗰一句係咁嘅：多聞與工巧，善持諸禁戒，言談諸善語，是為最吉祥。咁佛陀認為咧，即係我哋做人咧，即係就算做在家居士啊，或者出家人咧，都係需要即係磨練自己嗰個能力嘅，即係學習係需要嘅。譬如我講佛法咁樣樣，咁我其實都需要知道好多唔同嘅法師係講過啲咩經喎。咁譬如我覺得而家香港佛教最即係需要嘅就係出家人睇下其他出家人講下咩經，因為大家都係聽完嗰啲經，然後嚟聽我呢個經啊嘛。咁我要知道呢個人係即係經歷咗啲咩，然後我而家就可以即係因佢嗰個機，然後去講嗰個説話咁樣樣。咁所以多聞係需要嘅。咁你一個人佢係即係喺一個行業嗰度，佢又係多聞啦，咁即係佢係與時並進啦，係好 update 啦。咁然後去工巧，工巧嘅意思就係你係隨住呢個年月日，你係訓練到你嗰份專業技能。即係我醫生，你有你嘅專業技能，咁然後我法師有打坐嘅方法嘅專業技能，咁然後一個木工佢有佢嗰個專業技能，咁然後每個人有佢嗰個專業技能，再加埋與時並進嘅時候，咁其實佢已經係衣食無憂，佢喺世間已經係可以揾到一份工啊，咁然後有人去請佢啊，咁然後佢喺嗰度係可以好成功咁樣去生活着噶咯。多聞與工巧，然後善持諸禁戒就係叫你唔好犯法啦，即係害人嘅嘢唔好做啊，唔好殺到人妄走啊咁嗰啲啦，做一個良好市民啦，安分守己啦。然後最後如果就算啦你又係與時並進啦，你又係有呢個專業技能啦，你又係守法啦，咁但係咧你唔係好識講説話嘅時候咧，咁都會即係好大鑊嘅。咁所以最後就係叫善持，即係言談諸善語。言談諸善語嘅意思咧，就係我講説話嘅時候，我係唔會引申你嘅憤怒嘅，我係唔會帶住憤怒而去講説話嘅，我係唔會令到眾生煩惱而去講説話嘅。咁你諗下啦，一個教育系統又訓練到你嗰個專業技能，然後又令到你係即係安分守己唔犯法嘅，又可以令到你好識同人溝通嘅。即係夾埋呢三樣嘢嘅時候，佛陀就話是為最吉祥，咁就係一個成功嘅教育系統啦。我覺得，咁但係呢個只不過係吉祥經入邊其中一個吉祥嘅範圍嚟嘅啫。咁但係我真係越嚟越中意同你講嘢，因為
我真係未人同法師傾過，佢會講大鑊呢兩個字。不過我想咁係啊，即係嗱，但係你所講嘅教育需要達到嗰個程度，就係要好唔好犯法啦，要心安理得啦，要好平安啦。咁但係呢個同進步啊，同 push the limit 去要做到好要做到好卓越，係一個好唔同嘅境界嚟嘅喎。我都相信，如果我哋讀書教學就係教佢哋係唔好犯法，唔好乜嘢，係可能會唔使考試嘅，咁可能係會少咗好多苦，係咪啊？但係呢個世界呢個社會又需要不停咁樣去越做越好啊！以前由耕田嘅變咗做工業革命，然之後我哋又有能源，然之後而家有 AI 又乜嘢。咁如果我只係教嗰啲人係頭先嗰個咁嘅境界嘅話，會唔會人類嘅進步係會受到影響？我覺得佛陀佢嗰個 approach 係完全唔考慮呢樣嘢嘅，即係佢對人類嗰個進步係完全可以話我唔需要去即係令到社會越嚟越多 iPhone 啊，越嚟越多氣體啊，越嚟越多娛樂啊，即係先進啊咁樣樣，令到世間越嚟越方便。因為佛教覺得苦係因為你有輪迴咯，因為你再有下一世有我執啊咁，所以佢覺得如果你可以解脫嘅話咧，咁你就盡快解脫啦咁。但係如果有啲人唔肯解脫，咁但係佢又喺呢個世間咁佢至少可以生活得快樂咁咯。即係佢如果係有佢嗰個技能，有嗰個功巧，又即係手法，又識講嘢。咁佢嗰個苦已經減少咗好多㗎啦嘛，係，咁所以佢喺滅苦嗰個範圍比較多嘅，即係嗰個功能性，即係每一樣嘢有佢嗰個功能。咁但係佛教就喺即係科技發展嗰方面就應該係少啲咯，係。唔知我哋有幾多時間嘅咧？有冇問題嘅？鐘頭㗎啦，咁就可以有3題問大家嘅。咁頭先沈醫生都有講到佢對苦嘅佢嗰個分享啊，亦都講出咗苦佢嗰個價值同意義咧。佢係通過苦受觀苦，了解到個苦因，咁然後佢係要滅苦，認為喺苦裏邊成長嘅。咁佛法咧，《心經》裏邊講苦集滅道啦。咁但係佢亦都講無苦集滅道喎。咁係咪要我哋去除嗰個法執咧？咁呢一樣想請教道元法師。OK，咁即係為咗呢個講座啦，我都有寫啲 notes 嘅。咁我而家讀俾大家聽。嗱，咁無苦集滅道咧，對一般人嚟講。有苦嘅時候有咩幫助咧？咁其實即係大家係想知道呢點嘅啫。咁其實係都有幫助嘅。嗱，咁要滅苦個道理就好簡單啦。你無求就自然無苦啦，因為你冇念念相續嘅執着去令到呢個苦一路生起。即係你嗰個執着一斷咧，咁你個苦就唔生起啦嚇。即係冇嘢排斥就冇嘢苦，冇嘢求就冇嘢排斥，冇嘢想要然後冇嘢需要，咁你就冇晒苦啦。咁又或者另外一種情況冇苦嘅，就係你而家嘅環境、而家嘅身心狀態唔會影響你執着緊嘅嘢，咁你就冇苦啦。我執着緊嘅嘢冇動搖過，咁我就冇苦啦嚇，佢唔受影響嚇，因為構成唔到矛盾嚇，搞唔到呢個求不得啊、愛別離啊、怨親會啊呢啲情況咧出唔到嚟，所以你就冇苦啦。咁所以滅苦之道咧，只不過係諗辦法令到生起苦嘅條件咧聚合唔到，佢聚合唔到就冇苦噶啦。佢一定要聚合晒嘅時候咧，先有苦嘅，缺一不可嘅。咁所以你令到佢聚合唔到咧，咁你就 OK 噶啦嚇。咁無苦集滅道點樣幫到我哋咧？嗱，你認為有苦可以滅，我需要滅苦，我想要滅苦，咁佢點啊？咁啊賴嘢啦嚇！我想要滅苦啊嘛，我需要滅苦啊嘛。我頭先叫你撇除晒所有需要嘅嘢，撇除晒所有想要嘅嘢啊嘛嚇。咁你就有機會產生苦啦，因為需要咧就會引申求不得嘅情況啦。哇！我需要修行喎，
喂，寺院唔俾我修行喎，又咁早起身，然後又食得嗰2餐，然後攰到死，又要我鏟英泥咁我點樣修行啊？求不得啦咁我想要去打坐喎，咁又冇得搞啊愛別離啊，怨憎會啊，又完咗啦，禪修啊咁快啊，禪七咁就障礙我哋快樂啦咁而我哋呢個有求嘅心你了解苦嘅真面目咧，咁其實就係呢個有求嘅心啦。呢個有求嘅心先至係苦嘅真面目。如果你滅除呢個心咧，咁就冇苦啦。你就會唔當苦係真實，唔好搞啲我想要、我需要嘅嘢出嚟唔好俾個妄想亂咗陣腳。你一無求咧，咁其實咧你就完全唔需要解脫噶你連解脫都唔使啦。呢個想要解脫、需要滅苦嘅思想咧，呢個咁樣嘅世界咧，咁就係因為你搞出嚟，你誤解咗苦集滅道，咁所以你就諗住我想要滅苦咁所以無苦集滅道就幫到你啦。因為佢話到俾你聽，只要你一念不墜你唔起心動念你抽走咗你嗰啲想要需要嗰啲我執嘅時候，咁你本身就已經係快樂。你本身已經心理係平衡㗎啦，已經係平靜啦。咁但係嗰種快樂咧，就唔係 base on 一種貪嘅。呢個係佛教嗰個快樂嗰個獨特。佛教嗰個快樂就唔係我好貪，然後我用慾望嚟滿足呢個貪，咁我就好興奮啊嘛。咁佛教嗰個快樂就係我滅除咗貪，滅除咗瞋，然後咧嗰種安樂，嗰種唔需要嘅自在自在就係佛教嗰個快樂嗰個標準啦。咁所以你能夠得到自在，就係因為你用減法你唔聚合任何嘅念，你唔起心動念，呢個無求嘅境界已經就係快樂啦。咁所以無苦集滅道就係提醒我哋，喂，你唔好諗住滅苦喎，唔好諗住去求道喎，咁樣呢啲想要需要都係苦嚟喎咁所以喺真正實相嘅嗰個境界，真正去除一切苦嘅嗰個境界，咁就係連苦集滅道乃至解脫。咁所以話無明亦無明盡啊嘛，乃至無老死亦無老死盡啊嘛。無明盡同老死盡呢啲都係解脫嘅嗰個標準，即係嗰個目標嚟嘅。咁你呢啲都冇埋啦，呢啲目標都唔需要啦。咁就好似佛道話：如佛遇者，法上應捨，何況非法啊嘛。你嗰架船撐到過去彼岸啦，即係你個心轉化咗啦，轉化咗係點啊？自在啦嘛，自在你就唔需要拎住個法門啦。因為你個心已經係輕咗啦，已經係放鬆咗啦，咁就 OK 啦。而家因為剩低10分鐘，咁現場2條問題由現場問，咁請個咪俾嗰邊個位先。你認唔認得我係中大學生？係跟過你去四川嘅。係啊，係今日係啦，今日好開心聽到兩位分享啦。咁一路聽咧，其實我感覺到，因為沈醫生咧係一個好菩薩起想喺呢個世間入面做嘢、做實事嘅一個感覺。所以我會想即係好明白，因為沈醫生問嘅嗰啲問題，我喺學佛嘅唔同嘅階段我都問過自己咯。咁係唔係即係好似佛教一個好似好消極或者好唔積極嘅面向，就係咪我只係需要自己去面對嗰個煩惱嘅時候，調整自己嘅心境，咁我咩都唔使做嘅喎。咁其實我後尾其實我後尾有另一個睇法，就係咧，其實佛教都鼓勵我哋發大願嘅，即係個願係我哋喺呢個世間入面都要去做嘅一啲嘢。而我哋但係中間可能有一個歷程，就係我哋要去用空性嘅智慧去當我哋喺個世間度去做我哋想做嘅嘢嘅時候，我哋係要用我哋一個空性嘅智慧去行翻入去呢個世界入邊。咁後尾我就去睇《金剛經》嘅時候，我就發現係喎，應無所住，但係而生其心，即係應無所住而去布施。即係其實好多時我哋好多去學佛嘅智慧，係令到我哋喺呢個世間去做一個大
點樣可以行得遠啲啊？點樣可以？因為我哋將我哋嘅我執或者我哋嘅煩惱去可以叫小我啦，即係用佛法嘅智慧去面對咗嘅時候，原來我哋行得更加遠，因為我哋為嘅唔係自己啊嘛。咁所以我就後尾就會慢慢再透徹啲去感覺到，原來佛法嘅智慧係能夠喺呢個世間入面即係令到我覺得唔係一個消極，唔係一個放棄嘅角度，而係一個好積極嘅層面咯。但係我又唔知咁樣睇啱嘛，即係所以可能道元法師可以補充下或者調整下、修正下我嘅睇法，有冇咩唔啱嘅地方？我覺得嗱，即係喺積極嗰方面咧，基督教就真係比佛教積極好多。即係佢係善入人群啊，咁然後就即係嗰啲公益啊、利益啊，咁係即係大家有目共睹。咁但係點解會形成呢一樣嘢？因為佛教佢就即係要攞個平衡啊。因為佛教好多時候認為啊，你未夠班咁樣，咁你就利益眾生，咁你就會受傷害啦，咁你就會即係心理唔平衡啊。咁其實係有一部分眾生係需要夠班先至去利益眾生嘅，因為佢即係對受傷害嗰種容忍力咧係冇咁強大。咁但係菩薩精神咁，其實即係《金剛經》就有講啦，佢應該係點樣嘅？菩薩應該度眾生嘅時候咧，就係無我相、人相、眾生相、壽者相啊，咁佢就係菩薩啦咁。咁如果唔係咧，你就唔係菩薩，因為你就係有相啊嘛，你就係眾生嚟嘅啫。你只不過係芸芸眾生入邊一個行善嘅一個人嚟嘅啫。咁但係你要度眾生咧，咁你就必須要用佛法嘅角度嚟去睇眾生，你先有辦法度眾生嘅。如果你係有我咁樣去度眾生嘅時候咧，咁就會產生一個 burn out 嘅一個情況，因為你就冇辦法頂落去，你係用一個意志力，咁你就自己要消化好耐，咁就要斷斷續續啊咁樣，咁都係一個好辛苦嘅過程。咁所以佛教就係為咗抽走你呢個苦，但係俾你繼續去做你要做嘅嘢，咁然後去度無量眾生，咁先至有成佛呢一回事啊嘛。成佛其實就係要達到全知嘅嗰個境界。點解要全知咧？全知先至可以度一切眾生。如果佢有啲嘢唔知嘅話咧，佢冇辦法去接受到你。咁所以修佛法、修智慧，咁就係要推到自己即係開悟啊、離欲啊，然後去達到全知。咁但係佢有唔同嘅 path 嘅，有啲係好似地藏菩薩咁樣，咁就永遠係度眾生啊。咁一路做嘅時候，一路學。一路做嘅時候，一路放下，咁呢個反而係比較快嘅，我覺得。咁我記得我嗰陣時係喺呢度講地藏菩薩本願經，咁然後咧，我講之前嗰晚咧，見到耶穌。點解見到耶穌咧？我喺度行緊一條路就好光嘅，咁然後咧，隔離有個人一齊行，咦咁多鬚，耶穌咁樣。咁但係我諗翻，點解我遇到耶穌咧？即係喺個夢入邊，我唔知係咪因為我講經入邊有一啲概念啊？咁我就係想詮釋嘅就係，即係地藏菩薩係一個佛教入邊最偉大嘅菩薩之一嚟嘅，因為佢係選擇我唔成佛啦，我唔達到呢個最高嗰個位，我就係留喺所有冇佛世界啊，即係冇有苦嘅地獄啊，好慘嘅嗰啲眾生嗰度咧。即係永遠喺黑暗嗰度度眾生，咁所以專係救地獄嗰啲眾生。咁呢個精神咧，我覺得就係超越咗宗教呢樣嘢，超越咗宗教嘅界限。因為佢唔係為咗即係我淨係救一班信徒，佢只係你有苦，你作為一個眾生，我就應當去救你。咁然後佢係發揮一個人性嘅極致咯，最光輝嘅一樣嘢，因為佢係地獄未空，誓不成佛啊嘛。眾生度盡，方證菩提。咁佢嗰個長遠心係去到盡未來際噶啦，即係唔會見到佢有 end 噶啦。咁佢喺地藏經亦都有講，即係好耐之前咧，地藏菩薩已經係修行噶啦，直到而家都未曾成佛嘅，就係為咗一路咁樣去 keep 住呢個即係度苦難眾生嘅嗰條路。咁所以佢係超越咗宗教嘅一樣嘢，佢係發揮人性嘅極致咯。咁呢個就係菩薩道，我覺得應有嘅精神。係因為你講咗一個好得意嘅題目，
菩薩係咩嚟嘅咧？咁樣其實我係唔識嘅，我以前以為菩薩即係都係神仙咁樣嘅，即係我嘅印象嚇。直至有一日咧，好多年前係大約十幾20年前，最近過身嘅一位中文大學好出名嘅哲學系教授叫李天命，佢無啦啦走嚟睇我，然之後咧。我係腸胃噶嘛，佢叫我睇佢隻腳喎，我心諗我搞錯運吉嘅，係咪先？但係佢入咗嚟之後，突然間佢同我講話，其實我覺得佢唔係想嚟睇我隻腳，唔係想我睇佢隻腳，而係佢突然間同我講，佢話你知唔知道你係菩薩咧？咁我心諗，哇！你講笑啊，我係基督徒嚟嘅，我而家先知道原來菩薩唔係神嚟嘅，菩薩係一種係菩薩係咩嚟嘅咧？菩薩就係即係發願救苦難眾生嘅一個人咯。咁但係修行者，所以我頭先一路聽你哋嘅討論啊之類咧，我覺得我哋最大嘅分別就係我嘅信仰裏邊係有一個係 above 人嘅一個上帝，佢係宇宙嘅第一因，佢係出現所有萬物嘅一個起初。佢亦都係如果你講因緣咧，佢亦都係因緣嘅，即係嗰啲緣嗰啲 factors 出現嘅一個。因為聖經裏邊講萬物都係有定時嘅。如果你有睇過即係一本書叫《傳道書》去講，佢話生有時，死有時，擁抱又有，即係開心嘅又有時。唔開心嘅又有時，所有佢，然之後佢話萬物都係按着一個定時去發生嘅。而上帝咧就係呢一個出現呢一個定時嘅嗰個時鐘嚟嘅。佢就係唔係所有嘢都係隨意咁樣出現，而係佢有個計劃嘅，佢有個 plan， 佢有個定時喺度。我覺得呢個就係最大嘅，即係我今日唔係喺度辯論緊一樣咩嘢，我只係覺得呢個係我哋最大嘅分別嚟嘅。因為冇咗第一因咧，所有嘅嘢就係我個內心嘅一個嘅修行咯，係咪？頭先你所講即係我哋所有嘅苦啊乜嘢都係一個內心嘅修行，但係有咗第一因咧，嗰個方向就轉咗少少嘅喎，轉咗就係好似我頭先講嗰段聖經，佢話最後喺傳道書裏邊最後嗰句，佢前邊咧其實你睇落去同佛經係一樣嘅，我差唔多覺得，因為喺傳道書裏邊佢話萬物都係虛空嘅，聖經係咪咁樣講？虛空嘅虛空啊？點解咧？佢話因為所有嘅嘢咧都係一個循環嚟嘅，風隨住北發去飛吹去中北邊。跟住佢又會轉翻嚟，又吹翻南邊。水咧落咗去個海度，跟住佢又會上去個天，又會攞翻嚟變翻做海。所有嘢都係一個循環，人生萬物都係一個循環嚟嘅，歷史都係一個循環嚟嘅。只不過我哋從來都學唔到歷史要我哋學嘅嘢，所以我哋成日都打仗啊、亂晒龍咁樣。但係所以佢因為所有嘅嘢都係一個循環咧，所以就虛空的虛空啦，冇嘢係新嘅。日光之下無新事啊嘛。所以冇一樣嘢係你唔使 get too excited， 因為你所有嘅嘢咧，其實好耐之前已經有人做過噶啦。你所諗嘅嘢咧，好耐之前已經有人諗過，你其實冇咩新意。但係人生點樣係揾到自己嘅最後嘅目標咧？佢最撚尾嗰章佢話：年青人你要小心，因為你所一生所行嘅嘢咧係要 be accountable。係要向人交賬嘅，嗰個交賬嗰個咧就係上帝啦。所以咧，你唔係自己覺得好甜、好掂、好安樂、好舒服咁就搞掂，因為你仲要 accountable to God，嗰個咧係最大嘅分別嚟嘅。但係如果冇咗第一因嘅話，我咪 accountable to 自己咯，我咪自己覺得係我心裏邊平靜、我平安，我亦都幫人濟世等等，我咪搞掂咯。呢個係最大嘅分別，咁所以即係我真係好想聽到多少少有關呢個問題。到底我哋所講嘅輪迴，我哋所講嘅生命之後仲有生命，即係仲有下一世再投胎又變咗另外一個嘅生命，到底呢樣嘢
係唔係需要有一個造物嘅主宰先至可以會發生嘅咧？還是係生命本身就自己會 regenerate 翻出嚟，係會又會再變咗另外一個嘅生命㗎？因為佛教佢其實喺修智慧嗰個過程，佢一路喺度審視緊所有佢能夠審視嘅所有嘢，咁佢就會總括到一套 system， 咁然後嗰套 system 係完善到佢直頭認為咧係冇潛意識呢樣嘢，全部都係顯意識嚟嘅，佢全部都係可以 identify 到你而家呢個心就係咩狀態，咁所以佢就衍生到咩煩惱，然後佢就有啲咩 effect 咁樣樣，咁所以佛教佢就唔會去講佢睇唔到嘅嘢咯，咁佢乃至到講下一期生命啊等等啊，都係以去嗰啲神通啊，嗰啲宿命通啊，即係禪修入邊入定嗰啲境界，然後再去講翻出嚟，有一個即係我唔會妄語嘅一個聖者咁樣去講翻出嚟，咁然後去 describe 啊呢個成個過程係點啊，人點樣死啊，死後之後又點樣去入胎啊，入胎之後又點樣去一路創造呢個咁樣嘅生命，眼耳口鼻又點樣生出嚟啊？咁點解佢個眼耳口鼻咁樣生出嚟啊？就係因為佢貪着啲咩顏色，咁佢就會生呢隻眼出嚟啦。咁但係佢如果越濁氣嘅話咧，即係佢嗰個情執越重嘅話咧，咁佢就業障越多啦，佢就可能墮呢個三惡道啦，或者乃至最低就係地獄啦。咁所以有一套即係定律喺度嘅，就係情越重咧就越下墮嘅，咁情越輕咧就越上升嘅，就越高級嘅。咁所以話人到無求品自高啊嘛。咁當你個心係無求嘅時候，其實你個心係好強大嘅。你個心因為無求，咁所以你係可以接受能力係極高嘅。咁你亦都係可以做好多弘法嘅事業啊，做好多犧牲啊，做好多幫人嘅嘢啊。咁但係亦都唔需要去唞嘅，因為你連懶嘅嗰個球都冇咁樣樣。咁所以當你嗰個心係即係收到係一個咁樣嘅位嘅時候，咁就係一個高位咁。咁所以佛教係即係淨係講佢見到嘅嗰啲嘢咯。咁其他見唔到嘅，乃至佢我見唔到個我喺度喎。咁佢一路喺度審查所有心嘅時候，都揾唔到我見過呢個能見嘅我。即係哲學有一個我思故我在啊嘛。咁但係佛教就係佢思完再深入啲嘅時候咧，都揾唔到個我在哪裏喎。咁所以佢就即係結論為無我。係咁乃至我見到嘅嘢嘅時候，咁其實我係咪真係見到嘢咧？我見到嘅嘢係咪我見到嗰個概念咧？咁樣我係俾一個名呢個咁樣嘅境界，然後咧就俾個意思佢，然後就將咁多嘅 experience 入邊去框死啊！我而家見到幅畫啦咁樣，咁然後呢幅畫就同其他嘢有一個分別性咁。咁呢個喺 experience 入邊其實係剎羅 moment by moment 咁樣去發生嘅，就好似你喺虛空寫字一樣。當你寫個我字嘅時候，你覺得你寫緊嘅喺虛空字有個我字。咁但係當你即係見到你係 moment by moment 咁樣去做呢個嘢喺虛空嘅時候，咁你就見到你個心其實係無常嘅，係冇心喺度。你話啊，嗰幅畫有概念咩？嗰幅畫冇概念。咁但係我生起概念去睇呢幅畫。我完全同意，完全明白。但係最後尾我唔明嗰句就係冇，我睇唔到係咪唔可以排除嘅，都可能會有嘅咧。只不過我睇唔到啫嘛。佢就係用種種嘅方法，然後去睇到，其實唔會有呢個你認為嗰個我咯。即係我哋有一個我係，我認為我可以控制，我認為身體係我咁樣樣。譬如我控制到嘅嘢，我就覺得係我啊嘛。咁所以佛教就話，咁既然你話你控制到嘅係我啊，我控制我身體，身體就係我。咁我就問啦，你可唔可以控制你身體咧？咁樣樣。我唔係講緊我有冇我 ，OK， 有冇我呢個問題咧？就嗰套電影 Matrix 解答咗嘅，其實即係佢覺得人而家嘅世界其實係虛幻嘅，其實喺另外一個世界等等。但我想問嗰個問題係我睇唔到有上帝，但係我唔可以定斷佢冇嘅喎，可能只不過我睇唔到啫。我可唔可以就係話我睇唔到，所以我唔知？但係可能有，正如好似我都可以接受
佛學裏邊講嘅即係無常啊、放下啊，點樣可以心無掛礙啊，即係呢一啲咁樣嘅講法。但係就喺基督教裏邊，或者喺西方嘅宗教裏邊，佢講咗一樣嘢係我睇唔到嘅。咁所以約伯記嗰個答案，上帝話：你睇唔到我，睇到啲山嘛，你睇到嗰啲海啊嘛，你睇到點解會有響雷啊嘛？即係你就係你會好似牛頓咁樣去接受，因為你見到有山有海，你就接受有一個上帝啊。還是你好似愛因斯坦咁樣，你見到有山有海，你只可以話呢個係一個自然嘅定律，係一個定律嚟嘅，都係有啲嘢係一個定律，唔係一個偶然發生嘅事咧。係呢個，我覺得就係即係佛教同埋基督教嗰個分別啦。即係佛教佢當然其實都有信仰嗰 part 嘅，譬如阿彌陀佛極樂世界咁都係佛陀喺經典嗰度啊。咁然後祖師啊，咁去收翻嚟啊，臨死啊，見到佛啊嚟迎接啊，咁都有信仰嗰 part 就係仰仗啊！我而家見到一啲修行人，咁然後見到佢哋有咁高嘅修為啊，又或者喺經典入邊見到聖人嘅語言，咁然後仰推啊，可能都有極樂世界，因為西天東土歷代祖師都係咁樣收過嚟噶啦，咁所以咧我就去投入，我就係信咁樣。咁呢個都係佛教入邊以信行先，然後再去修行。咁但係亦都有另外一 part 佛教就係以行為先，然後再去信。即係佢嗰個信係 come after 佢嗰個 practice 嘅。咁呢個就係嗰個分別喺度。咁你話上帝可唔可以即係我哋去信咗佢咧？咁佛教其實好多經驗，即係就會去提出好多唔同嘅。即係角度，咁然後就去問好多有趣嘅問題嘅。咁但係呢個就未必有時間去討論呢樣嘢嘅。即係譬如上帝去生所有嘢出嚟，咁佢係咪一直生咧？定係佢生完之後就唔生咧？咁佢如果一直生嘅時候，咁我哋會唔會追溯到佢嗰個 source 喺邊咧？咁樣即係個 location 喺邊咧？咁譬如我要一路生嗰樣嘢出嚟嘅時候，咁會有我一路生啊，譬如我生仔咁樣，咁嗰個 center point 就喺呢度啦嘛。咁呢個上帝係做所有嘢出嚟嘅，咁佢係咪仍然做緊咧？咁就即係好多討論嘅空間可以去研究。因為時間問題咧，今日好多謝道元法師同沈祖賢醫生同大家分享呢個心經嘅。